其實同小朋友親子共讀嘅過程裏邊咧，我諗父母咧一定有期望嘅，就係期望佢咧識到幾多個字啊，明唔明故事裏邊嘅意義啊，或者咧希望咧喺嗰個故事嘅當中咧，佢能夠咧學到咩嘅品德素養。其實對於一個小朋友咧，同爹哋媽咪閱讀嘅過程咧，佢最想係咩咧？就感受到爹哋媽咪嘅愛。因為你同佢一齊進行緊一件事情，而呢一件事情咧係互相有交流，互相咧有一個討論喺度嘅。小朋友見到故事裏邊，好似我哋呢一本書咁樣，《公園小霸王》，見到咧呢一個海文咧俾小朋友蝦噃，咁所以其實爹哋講呢個古仔，媽咪講呢個古仔嘅時候咧，其實將阿海文呢個角色咧輕輕咁同小朋友講，係喎，你睇下。佢俾人蝦啊，唔知點解決咧？不如我哋一齊嚟睇下咯咁。咁喺呢個交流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先至更堅實去即係去睇到爸爸媽媽同仔女一齊去睇書係一種開心嘅經歷，而唔係一種學習嘅過程。我好希望咧各位家長明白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唔好對共讀有太多嘅實質嘅期望，例如係佢識咗幾多字，或者佢閱讀咗之後，佢識唔識得講翻個故事出嚟？呢啲係實質嘅期望。但係咧一啲好關係嘅期望咧，你就要累積嘅，因為小朋友嘅眼睛好鋭利嘅，佢睇到爹哋媽咪同佢講故事嘅時候咧，總係有好多咧佢答唔到嘅問題咧，佢會選擇逃避唔出聲，等你快快地講咗呢個故仔。其實咁樣唔好嘅。但係咧，當你同小朋友咧一齊去講故事，父母放下身段，唔好咁緊張。你當你嘅小朋友係你一個朋友去傾偈咁 ，OK， 係大家去交流。坦白講啊，當我哋父母咧真係放下身段咧，去睇小朋友嘅回應咧，你會發覺你喺小朋友身上學到嘅係更多咯。所以父母同細路仔閱讀嗰個態度咧，一定要係以真誠去看待呢一件事，唔好對閱讀有任何太多嘅要求，因為共讀係兩方面嘅事。係你同小朋友之間嘅關係，係培育返你同佢將來佢願意聆聽你所同佢分享嘅一啲事，你亦都希望你嘅仔女同你傾偈，咁呢個咧係好重要嘅。